我即係同佢搏過。夠膽就出嚟同我和珅打過，出嚟！總理大人，你點搞噶？點解搞成咁噶？我哋撞啱嗰個東普族人和珅啊！佢個武功好犀利噶，高深莫測，我哋睇唔到佢係咩路數，風同火都寫喺佢手上。好彩我走得快咋！哼，東普族人和珅，呢個世界仲有武功咁高強嘅人，我都想去會下佢。陳露，你又唔記得阿爸嘅說話啦，戒驕戒躁。係。阿火，你落去休息下，跟你查下和珅嘅背景。去。陳露啊，阿媽好想見你，想同你傾下偈，去睇下佢啊。咁我即刻翻去啊。扮到咁靚，係咪去拍拖啊？媽媽，你又喺度笑人咯？啊，係啦，呢個東蒲族嘅男人叫咩名啫？咩家庭背景噶？佢叫和珅啊，佢屋企咧得翻佢爸爸咋。女啊，你話咗俾佢知未噶？你係黑公族嘅人啊嘛，佢係東蒲族嘅人。如果你唔早啲話俾佢知啊，將來會有誤會噶。越早講就越好。媽媽，你放心啦，我會好好咁同佢講嘅。我諗佢唔會介意嘅。咁啊最好啦。啊，媽媽，你估如果爸爸知道我同佢來往，佢會唔會反對啦？傻女，你阿爸不嬲都咁錫你啊，計我話咧，佢就唔會反對啦。原來樂樂中意咗東蒲人和珅，如果我殺咗和珅喺阿爸面前，咪可以立大功咯。哼！喂，諗緊咩嘢啊？仲喺度諗緊報仇嗰啲事啊？喂，照我話咧，兩族人冤冤相報何時了呢？不如化干戈為玉帛啊，好冇？你唔知噶啦，不如走咯。樂樂，媽，你點解會嚟呢度嘅？伯母，你係咪姓何噶？你係咪東蒲族人啊？你屋企仲有咩人啊？何一宏唔係你爸爸啊嘛？媽，你做咩咁問人哋啫？人哋點答你？何生啊，我問你啊，你係咪何一宏個仔啊？吓，
你講啊，你講真話。係啊，咁你阿媽咧？佢喺我細個嗰陣死咗啦。點會咁？點會咁？你點啊？阿媽、阿妹，多謝你哋引咗東蒲作何生出嚟喎。樂樂，你係佢阿妹啊？佢係我阿妹，係黑眼嘅女。咁講你清楚未啊？尋路啊！呢度唔關你事啊！你快啲走啦！阿媽，唔通你唔知道我哋黑公族同東蒲作係世仇咩？今日我就要殺咗佢！唔好打！尋路唔好打啦！唔好打！尋路，唔好打啦！我求下你唔好打啦！唔好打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尋路又唔記得老豆說話，戒驕戒躁。今日就睇在我阿媽同阿妹份上，算啦，下次唔好俾我見到你啊！哼！樂樂，你點解會係黑眼個女啊？點解你係黑公族人，又唔早啲話俾我聽？點解？學生，點解你嘅仇人會係我阿爸？黑眼佢係我阿爸，為咗我，你可唔可以唔報仇啊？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喂，做乜你個樣咁惡死啊？成個大壞蛋咁嘅？喂，乜我個樣似大壞蛋咩？再講啊，你係我係你嘅良朋知己嚟噶嘛？口甜舌滑，我啊而家都未知道你嘅背景同埋身世，神神秘秘咁嘅。我有咩咁神秘啫？我咪同你講過咯，我唯一只有一個親人就係我老豆。喂，點解你好似唔信我咁嘅？阿新啊，你同黑眼女拍拖，我唔怪你。但係你要知道呢件事係冇結果嘅事啊！如果你為咗一己嘅私欲而放棄咗報仇之念，阿爸認命。我以後再唔會提報仇嘅事。尋路點啊？發生咩事啊？阿爸，我同嗰個何生交咗手，原來嗰個何生係樂樂嘅戀人啊！咩話？佢仲係東蒲族人，佢個老豆叫何一宏啊！何一宏仲未死？